我係一個 blues 吉他手。Hello， 大家好，我係 Ram。咁我係一個 blues 嘅音樂人。咁我就同我嘅樂隊啦 ，Shake That Thing 啦，都玩咗好多年 blues 嘅音樂啦。咁我係負責彈吉他㗎啦，同埋唱歌都會嘅。其實一直都好想將 blues 嘅音樂 promote 俾大家。咁今次咧就好多謝 Parkland 就俾呢個機會啦，同大家搞一個工作坊，就叫做彈嘢要有 feel 工作坊。咁頭先講咗少少 blues 係一樣點樣嘅嘢啦。咁而喺呢個 workshop 裏面咧，介紹完少少 blues 嘅歷史啦，就會教大家點樣玩 blues 喎。咁 blues 上面咧最重要就有一個 12 bar 12嘅小節嘅一個 jam 啦。去即興演奏啦，圍繞住12小節。咁呢12小節係有啲咩和弦咧？個節奏係點咧？我都會話俾大家聽。咁喺呢個12小節落去，點樣大家去即興咁去做一啲 solo 咧？呢個都會同大家去探討多啲嘅。所以其實無論你係吉他手啊、電吉他、木吉他，或者玩其他樂器，甚至係唱歌嘅，我都希望可以喺我嘅分享裏面，俾你哋將 blues 帶去你哋嘅音樂度。好啦，講咗咁耐，咁 blues 係啲乜嘢咧？不如我示範少少俾大家聽仲好啦。係 blues 裏面，我哋亦都好講求一樣嘢，叫做 call and response 啦。就一個即係好似我拋一個話題出嚟，咁然後需要大家去回應咁樣啦，去互動咁樣啦。咁 blues 就好着重呢樣嘢。咁所以我都希望喺呢個 workshop 裏面咧，同大家有啲互動。點樣互動咧？如果到時有朋友都中意玩開 blues 啊，或者玩開吉他啊，我哋可以一齊 jam 啦，有一個 jam session 啦。大家就算唔識都唔緊要嘅，我就可以玩一啲 blues 嘅音樂啦，同大家去互動。我帶你哋去唱咁樣，去做一個 call and response 咁樣。好，如果大家有興趣了解多啲藍調音樂 blues music 同埋有關即興演奏嘅分享，咁樣就5月3號嚟到 Parkland 嘅九龍灣分校出席我哋嘅彈嘢要講 feel 工作坊啦。到時見。